大家好啦，而家就嚟到皇后鎮隔離呢個戰鎮啦。戰鎮都係皇后鎮附近好出名嘅一個旅遊點啦。呢個鎮咧就係保留咗好多19世紀或者再早期啲嘅木屋啦。街嘅兩面都係啲好古老嘅木屋木建築物啊。非常靚嘅一個鎮。仲有佢旁邊嘅山河都係好靚嘅。戰鎮咧就係喺皇后鎮嘅河度跟住上嚟，咁係喺19世紀中期皇后鎮嘅金礦開發之後咧，就啲人就沿住條河一路走上嚟呢度挖金嘅，所以都係一個採金嘅地方嚟嘅。到咗19世紀中咧，即係大概係1860年左右啦。呢度咧就係發生咗一次雪災嘅。雪災咧就係引發雪崩同埋泥石流嘅。令到當時咧就好多喺度採礦嘅人咧就係死咗嘅，即係佢哋喺河嘅兩岸紮營啦，啲採礦人。令到呢個鎮咧都係受到個雪災咧就幾乎係摧毀嘅。而家我哋行緊到呢個鎮咧，就係佢嗰次事故之後咧就新起嘅。係重新揾過一個高啲嘅地方，再建呢個鎮嘅。呢個鎮就真係非常靚，非常悠閒嘅。而家就喺離條河遠啲、高啲嘅地方再起過呢個鎮。而家我哋見到嘅好多呢啲屋建築物都係1870年左右起嘅，相當有歷史。呢度離皇后鎮就係10幾公里啦，大概17公里啦。我哋搭公交車過嚟就好方便嘅，路上啲景色都好靚嘅。大家如果嚟到皇后鎮，就不妨都搭公交車過嚟呢度行下咧，幾值得嚟嘅一個地方。你睇到佢呢啲郵箱呢啲嘢都係好古老啦。佢呢啲木屋都係19世紀早期嘅建築啦。啲騎樓都係用木柱嘅。後邊仲有佢嘅博物館呢個鎮嘅。秋天嚟就係最好嘅。秋天嚟咧，佢啲樹咧就變成黃色嘅葉，非常之靚嘅。仲有我後邊呢條路，而家後邊呢條路咧就再過1個月度咧，就啲樹葉就變晒黃色，會好靚嘅。係咁，有物件睇下，咁低錢嘅都唔知係。應該唔係，都係。咁啲建築物都好靚。呢啲就係以前早期挖金嘅設備啦，
即係挖啲泥出嚟，再淘金。呢度就真係打碎呢個機咧，就係打碎啲石，打碎之後咧，就將啲金沙分出嚟咁嘅。依家更加細嘅打碎機。咁啊，呢啲就係早期啲人嘅礦工嘅用品，即係礦工用品啊！哇，咁細隻鞋都有嘅。咁啊，嗰隻火水燈啊，經典啦！呢啲金啊，哇！佢喺度可以挖到，真係金喎。係咯，挖到含金量咁高嘅石喎，犀利咯！但係呢啲銅錢。呢啲銅錢係中國嘅係嘛？係啊，中國嘅乾隆通寶啊！即係早期你呢度挖金都有中國人嘅。哦，係喎。啲牙齒啊！呢啲啊，係咯，唔知咧，好似唔係牙齒咧係嘛？好似係啊。係啊。咁呢個我諗唔明。哦，呢啲整鞋嘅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都係煉金嘅，我唔知佢有乜用。呢度都係一啲油畫，哇！啲油畫畫得好靚啊！呢度。呢度博物館就要買門票入去啦。博物館呢度應該係早期啲礦工挖出嚟嘅隧道啊。同埋呢啲都係早期啲礦工用嘅鐵桶。咁啊，就咁啦，呢度係咁。咁啊，呢度就係戰爭裏邊其中一條好靚嘅路啦。路嘅兩邊都係好大棵嘅楓樹。咁啊，我哋而家3月份嚟咧，嚟得唔係時候啦。如果係再遲1個月咧，去到4月份行呢條路咧，就兩邊啲樹葉都變晒黃色，就非常靚嘅呢條路。咁啊，而家都開始有少少黃，但係就仲係以綠色為主啦。咁啊，路旁邊啲屋都係佢好經典嘅19世紀嘅木屋啦。咁啊，呢啲就係呢個戰爭19世紀嘅時候嘅木屋啦，非常之靚嘅。啲西人100幾200年前就生活就已經好好啦，啲屋起到好靚，啲屋有煙通。呢啲
好精緻嘅屋仔啊！話係咁。咁啊，戰陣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悠閒嘅地方。我見到地圖上有條河，應該就係早期嘅掘金嘅人掘金嘅地方啦。嗰條河，我而家跟住一路去睇下，去唔去到條河嗰度。通常有金礦嘅地方咧，環境都會好靚嘅。睇個介紹，見到好多係原來金礦嘅地方都非常之靚，就係一啲河谷嘅地方。我聽到水聲啦，咁啊呢度就有人喺度露營咧，有唔少露營車喺度啦。咁啊呢條河咧就睇地勢，應該似乎係一條山間，去山上面流來嘅河啦。哦，有隻狗仔。Hello. Really lovely dogs. 咁啊，呢度就係佢嘅河啦。哦，呢啲就係早期啲人喺度淘金嘅地方啊。哦，係咯。都係要喺河邊淘金添。係啊，喺呢度有條路啊，睇下落去睇下先啊。行得好舒服。係啊。哇！呢啲自然環境無敵啊！無敵，叫我過嚟淘金我都願意。係啊。咁啊，喺山上邊流落嚟嘅河，呢度河邊都係啲大石咯。啊，好清啊啲河水。呢度啊非常之靚啊環境。新西蘭啲水質應該變成咁嘅。我覺得都係啦。咁啊係咁。咁啊而家就行到嚟呢個鎮嘅新啲嘅街區啦。呢度相當之靚嘅，呢度係好多啲木屋啊，啲比較新嘅呢啲木屋。不過有啲都寫住1876年建啊，咁都有啲都舊嘅。咁啊，依座山咧就估計就係呢個鎮嘅名嘅來源啦，好似箭頭咁嘅山峰。咁啊，呢個鎮都係叫做箭鎮阿湖灘。咁啊，係咁。咁啊，佢路邊咧就有蘋果樹啦，掛滿晒蘋果，密密麻麻。我都未見過咁多蘋果嘅一棵樹上面。咁啊係咁。
咁啊，呢度就有佢呢個箭頭鎮早期嘅馬車啦，就係純木製嘅馬車。咁啊係咁。咁啊，呢間就係呢個阿湖鎮嘅教堂啦，細細間咁，幾得意嘅，幾靚啊！咁啊，估計都係好早期嘅建築物啦。呢啲佢啲屋啦，當地嘅屋。咁啊，可能呢個就係神父住嘅地方啦，呢間屋仔。咁啊，就快行出鎮啦，咁啊見到一間應該係更古老嘅教堂啦，應該都係依間係19世紀早期嘅啦，全部都用啲原石嚟到起嘅。咁啊，教堂門口種呢兩棵樹咧，都係有好大嘅樹，應該好耐嘅啦，種咗，可能真係100幾200年啦。呢座教堂真係好精緻嘅，咁啊係咁。